啲 cream 就打好啦，咁咧而家咧就要攞出嚟。好啦，用錫紙同紙皮咧整咗個底，就俾蛋糕嘅。咁咧就你可以用個底層嘅，咁樣咧就開始鋪啲cream 上去先。就預備咗啲雜果，地捫嘅罐頭雜果，咁啊擺上高。而家啲地捫雜果咧，就分啲上去啦。咁啊，再要俾啲 cream 上去啦。咁啊，大概咁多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擺第二層上去啦。呢一層第二層啦。再嚟擺啲 cream 啦，又再鋪佢。又擺第二層嘅，差唔多啦。蛋糕，呢啲啊唔係牛奶嘅，係我哋所謂大豆整嘅，即係黃豆嘅 soil。咁啊，對如果啲細路仔對牛奶有敏感咧，呢個蛋糕就可以食㗎啦。好啦，整完呢度啦，咁而家鋪最後嗰層啦。我哋其實用個底嚟做面，咁啊因為佢平啲，所以咧可以哇似乎高。而家咧就開始咧就封個蛋糕，用啲牛 cream。要封呢個
熟啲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批好個頂頭，而家就再整埋個邊嗰度，個盤咧要轉嘅，如果唔係咧就好難整。大概係咁樣啦。咁咧就要整啲花邊，花邊咧就呢度有把呢啲咁嘅三角嘅刀啦，睇下試下得唔得啦，就慢慢。蛋糕就定咗型啦，咁而家咧就要擠啲花上去啊，寫字啊咁咯。溝啲卡嚟落去咧，就打嘅顏色咧，我嚟做個邊啊花邊啊。將打咗有顏色嗰啲就擺落一個擠筒嗰度，咁咧就個花咧就用嗰啲八角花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擺呢個擠筒，呢個擠筒嗰度，咁咧就可以開始擠花噶啦，係開始擠啲細花啦，圍住個邊啦。咁啊，氹框咧就整咗呢啲蜆殼花做裙邊，呢啲好睇嘅啫，乜都得噶。開始整頂頭啲花。好啦，嗰啲邊咧，裙邊咧，蜆殼邊已經整完啦，一陣間咧就要寫字噶啦，差唔多大功告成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寫個字啦。哦，今日係10月15號培聖嘅週年紀念，所以我都要寫個培聖先。我啲字唔係幾好㗎。好啦，麻麻地啦。寫咗呢個培聖43週年校慶，仲有得寫㗎。而家咧就寫晒啦啲字。今日就培聖43週年校慶。恭賀 Miss Chan 生辰快樂！66屆畢業40週年啦，今年又佢係第一屆嘅梁玉團堂開幕喎，今日一早，恭喜各位，拜拜。